今日嚟到港珠澳大橋，目標係去澳門揾食。等齊人之後呢，我哋就搭金巴出發啦。搭完金巴過晒關之後呢，我哋就去搭101號 X， 然之後喺新馬路落去我哋嘅第一站下環街市。兜咗個圈之後呢，我哋就揀咗喺澳門有超過70年歷史老字號嘅吳廷記去幫襯啦。佢最出名嘅就係即叫即炸嘅紅豆餅，係下環街嘅名物嚟㗎。因為我哋太準時去啦，所以佢就要我哋等15分鐘，佢至可以開到個爐。你睇下呢位小朋友攞到個餅之後幾開心，佢仲要唔知澳門原來可以俾港紙之後，但係找返嚟嘅係葡幣嚟㗎。找葡幣俾我呢間其實我之前食過嘅，所以今次諗住翻兜。不過佢今次就有啲油咗啲，同埋唔係好夠甜咯。而下一站呢，距離呢度呢就要行15分鐘嘅。行嘅途中呢，我哋就經過咗位於澳門內港火船頭街11號碼頭廣興泰碼頭。呢度曾經係澳門著名炮仗大王陳蘭芳所擁有嘅廣興泰炮竹廠，係一棟20世紀30年代初嘅現代主義建築，依家係閒置咗嘅。而第二站呢，嚟到位於新馬路嘅烘焙咖啡店 Pan Pan， 呢度出名嘅係焦糖巴斯克芝士撻。我哋點咗一個巴斯克芝士撻啦，同埋一個焦糖燉蛋批嘅。做一個巴斯克芝士撻先啦，佢個曲奇皮呢係幾鬆脆同埋幾香嘅。咁佢嘅巴斯克芝士餡呢，都係一個好食嘅巴斯克芝士蛋糕嚟嘅，咁係可以試下嘅。個焦糖燉蛋批呢，就因為見到佢幾靚仔啦，所以就想買嚟試下。但係我覺得還好啦，冇乜特別可以唔使試嘅。去澳門當然要去大三巴打卡啦，不過嗰日佢哋好似有個活動，所以封咗條路。所以我哋就係咁以行過去，影咗一個平時唔會影嘅角度，咁就走咗啦。第3站就嚟到黑沙環開咗30年嘅隱世葡國菜餐廳奧波爾圖，係一間由葡國人開嘅家庭小店。我之前食過佢嘅炭燒，其實都幾香同埋幾好食噶。但係由於我哋今次係晏晝嚟呢，咁佢晏晝就冇供應炭燒嘅食物嘅。所以今次就冇得食啦，唯有試下其他嘢啦。我哋叫咗一杯 Sangria 馬介休球同埋海鮮飯。杯 Sangria 呢，生果就唔係好多啦，酒味就比較濃嘅，不過帶甜就好易入口，仲好易上頭添啊！要慢慢飲。個馬介休球呢，就會食到一絲絲嘅魚肉啦，好足料㗎，炸到香口得嚟又唔會太乾，鹹鹹香香咁，味道適中。個葡式海鮮飯呢，就比想象中大啦，仲有好多海鮮添，有青口啦、蝦、蜆、魷魚等等，味道都幾正宗，其實3個人食都夠㗎。食完個葡式午餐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搭25號巴士，然之後差唔多1個鐘到啦，就喺呢個警察訓練營1站度落車。落咗車之後呢，我個 friend 就好疑惑咁望住我啦，呢度真係有嘢食嘅？然後我就話信我啦，我信 GPS。過咗條馬路之後呢，就會見到條小山路啦，行咗5分鐘之後呢，就會見到一間鐵皮屋。鐵皮屋裏邊收埋咗一間大排檔，而佢呢，就係我哋嘅第4站400下咖啡嘅發源地路環漢記咖啡。嚟到當然叫返杯呢度招牌嘅手打400下咖啡啦，仲有呢度出名嘅豬扒包同埋雞翼。但係因為我哋晏晝先去啊，所以佢嘅包已經賣晒啦，我哋就叫咗豬扒多士，另外仲叫多杯熱薑添。天氣咁熱，飲返杯奶泡綿密嘅凍啡當然爽啦。而佢杯熱薑都有打到400下㗎，仲可以自己加茶添。有得玩又有得飲，佢個茶底都唔錯㗎，2杯嘢飲都幾好。不過佢啲雞翼同埋豬扒呢，就冇乜特別啦，
所以如果唔係肚餓呢，都可以唔使試嘅。行過少少就到咗荔枝碗船廠片區，呢度係澳門現存保留得最完整嘅造船工業遺址，而家已經活化咗成為一個有歷史展覽、兒童遊樂場同埋間中有啲文創市集舉行，適合一家大細同埋帶小朋友放電嘅地方啦。因為佢啲遊樂設施全部都有年齡限制或者高度限制啦，所以呢個係我哋唯一可以玩到嘅嘢。行過隔離就係展覽區啦，入面擺滿晒造船師傅嘅師傅架撐同埋珍貴舊相，仲有多媒體展覽同 3D 模型同你互動，更加可以近距離咁睇到真正嘅舊船架同埋走水陣嘅遺跡。再欣賞埋當年澳門木造漁船嗰種百年手藝添。由荔枝碗船廠片場行7分鐘就到咗1873年修建嘅路環碼頭，而家見到嘅用鋼筋混凝土起成嘅入口呢，就係1950至80年代修建嘅。佢見證住路環從昔日嘅小漁村啦，變成一個旅遊景點。喺碼頭入口附近有啲乾貨鋪啦，你仲可以喺嗰度見到啲未煮嘅馬介休㗎。咁我哋行過嚟嘅原因當然唔係為咗啲鹹魚啦，只係順路去潮汕食埋個1989年澳門嘅葡撻始祖安德魯葡撻咋。打完個葡撻之後，我哋就繼續行。俾我見到追求刺激嘅傻仔，呢個仲唔係我？再行過啲就係鵝黃色外牆，建於1928年巴洛克建築風格嘅聖方濟各聖堂。兜咗個圈之後呢，我哋就決定去返荔枝碗度搭免費嘅穿梭巴士去呢個銀河鑽石大堂啦。落咗車之後，啱啱好呢就可以睇到每30分鐘一次嘅運財銀轉表演嘅時候呢，大堂嘅中央水幕呢就會隨住音樂同埋燈光嘅升起啦，之後就會有粒3米嘅璀璨巨鑽喺水幕度慢慢轉出嚟，寓意財來運轉嘅。睇完之後呢，我就帶住呢個未入過賭場嘅小朋友入去兜咗個圈，見識下同埋一試身手嘅。雖然我哋最後失手而回啊，但係切勿沉迷賭博，等於賭錢落海啊。不過其實我哋兩個都只不過夾埋玩咗10蚊嘅啫。就係咁，我哋嘅一日澳門快閃覓食之旅就咁就完咗啦。今日行咗12880步，想知我下次去邊行咗幾多步同發生咩事嘅話，記得留意啦。歡迎大家留言、讚好同埋分享啦，最好就撳埋個鐘仔啦。拜拜。